好啦，今次咧就係延續翻上次嗰段片嘅。咁咧上次嗰段片咧就係用嗰個叫做shoplifting detection。咁上次咧就用咗 CPU 嘅，呢度見到 using device CPU。咁咧就行得好慢嘅，就唔係咁順暢啦。咁如果用 CPU 咧，就個問題咧就係佢如果用 live stream 嘅話咧，如果你嗰段片係 live stream，即係現場直播嘅話咧，咁佢就變得好窒得好緊要，就唔係咁順暢。咁所以咧就應該要行翻 GPU 嘅。咁我而家咧用緊嗰個顯示卡咧個 GPU 咧就係、GeForce RTX 2060 Mobile 咁樣啦。咁個方法係點樣呢？咁上次咧點解會用嗰 CPU 而唔係用GPU 呢？因為上次嗰段 command 咧呢度咧都有寫嘅 CUDA if torch CUDA is available 啦。咁 else 就係CPU 嘅。咁咧就係因為咧嗰個PyTorch 安裝得唔好啊。佢安裝得唔好咧，如果就咁download 佢段 command 落嚟安裝嘅話咧，就佢安裝得唔完整咧，我都唔知咯。咁所以咧個方法咧就係咧就要先uninstall 解除安裝呢個 Torch 啦，同埋Torch Vision 啦，同埋咧 Torch Audio 嘅。咁我穩陣起見咧，就逐個解除安裝嘅要。咁解除咗安裝之後咧，嗱首先咧就翻過嚟呢度呢個 Python 呢個 program 啦。咁呢度喺呢度咧就逐個解除安裝啦。解除安裝，因為我已經做咗噶啦，咁我就唔再重複啦。咁解除安裝嘅 Torch 啦，Torch Vision 啦，同埋 Torch Audio 嘅。咁呢三個啦，然之後咧就上去嗰個 PyTorch 嗰個網咧，就copy 嗰個 command 落嚟，copy 嗰個 command。嗱，我而家呢個咧就對應翻我嗰個 GPU 咧，就佢個 CUDA 嗰個 version 咧，佢個版本應該係11.8嘅。咁 AMD 咧可唔可以用咧？AMD 係有一個相應嘅一個library 嘅，就叫 ROCm。ROCm 咧，我唔知佢係咪叫 ROCm 啊個讀音。咁但係咧就好麻煩嘅，我冇 AMD 啊，我部電腦，咁所以咧我就唔係好清楚啦。咁好啦，咁就download 咗嗰個下載咗嗰個command 落嚟咧，然之後咧喺呢度安裝啦。由於我已經安裝咗，我唔會再安裝㗎，因為咧如果我咁樣撳 Enter 掣咧，佢安裝成超過一個鐘啊，我諗差唔多一個鐘啦。好啦，咁安裝咗之後咧，咁咧就要確保咧，確保我而家嗰個CUDA 咧係唔係可以用嘅。嗱，首先咧就check 下檢查一下我Torch CUDA 啦，係唔係 is available。咁用呢一段 command 去到檢查一下啦。第二咧就係咧嗰個 Torch CUDA 嘅device name，device name 咧就係我頭先顯示嗰個 RTX 2060係啦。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喺個 Torch device 嗰度咧就指明咧佢係 CUDA 啦。嗱，本身咁樣都 OK 嘅，咁樣都 OK 嘅。咁但係咧穩陣起見咧就係話，如果冇 CUDA 嘅話咧，或如果用唔到 CUDA 嘅話咧，就用翻個 CPU。咁咧令到嗰段短片咧就無論行邊一個 device 行CPU 或者 GPU 咧，我都可以行到嘛。好啦，咁我試下行一行呢個短片。而家變咗做 CUDA 啦。呢個秒鐘咧就變翻正常啦。咁冇咁慢啦嗰段片。
好啦，咁啊呢個行完啦，咁啊行翻個 demo 3，係啦，上次呢個呢就超慢動作嘅，咁你見翻個秒針呢就正常翻。好啦，我停喺呢度，OK 啦。